我哋都我介紹咗啦，好，冇乜事先。好，依家活動正式開始，歡迎大家出席大信基金信心學堂，第14堂。今次咧就有幸請到阿鍾偉雄律師，就幫我哋講呢個 topic 咧，就係淺談西方易學、數字學，numerology，古猶太和古希臘生命術密碼。咁喺開始之前咧，有請我哋嘅大信基金主席何宗泰博士講兩句，有請何博士。好難得請到丁大明嘅鍾律師嚟講西方嘅易學，咁好多人就問我點解揾個律師嚟講易學咧？咁我你都喺香港，我諗就唯一一個好有經驗嘅律師，佢做幾十年㗎啦，好有經驗㗎啦。但係咧，佢喺嗰個西方易學咧，佢亦都係非常有心得，係好深嘅研究。咁就比如話就香港大學嘅課程啊，佢都有講嘅。嗰啲課程好受歡迎。咁我自己咧，其實咧講真話咧，我開咗我就讀土木工程啦。嗰陣時如果想讀醫科，可以讀入醫科，不過就我要問佢係冇數計嘅，我又我唔讀啦，唔醫科冇數計，我嘅興趣係數學，我又中意數學啫。即係中二嗰陣時咧，老師咧就已經係要我哋做啲世界十大難題嘅初中二，咁收尾佢入咗香港 U 啦，個教授嗰個老師。咁咧其實就我就成日都覺得我自己真正興趣咧係想將中國嘅哲學同外國嘅哲學、西方哲學去做比較。如果有機會嘅話，可能等到我退休嗰時啦，咁你去香港大學度上下課聽下鍾律師講啦，之後我就有少少基礎先啦。因為中國咧，孔子、孟子、荀子、老子啊，呢啲都係好叻嘅哲學家，但係外國咧。我哋都數先聽好多嘅咧，就係柏拉圖啊、Aristotle 啊、Rousseau 啊等等呢啲咁。我而家呢個Pythagoras 啊，咁 Pythagoras 亦都係我哋讀數嘅最讀數學就尤其是個幾何咧，一定有個 Pythagoras theorem 啊嘛，三四五啊嘛，呢個三角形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喺基礎數學基礎上係好重要嘅。呢個我就要今日咧請鍾律師咧就講多啲俾我哋聽，即係我自己就。不同嘅嚇，呢個完全open minded 聽下你灌輸啲方面西方嘅易學俾我聽，因為中方嗰啲我都唔係聽好多，但係覺得如果有比較咧，可能更加有興趣，好多人都想知道嘅。咁啊請鍾律師歡迎你做個介紹。好，多謝博士。咁樣咧又多謝 Morris。咁博士係我好尊敬嘅前輩，咁識咗佢好長時間。咁咧上次隔咗好耐見翻佢咧，就係我就幫佢計一計佢由佢個生命嗰個日子咧，我幫佢計一計，然後咧我就話翻俾佢聽，咦，博士，原來你咧好得意嘅喎，你好多三嘅喎，你嗰個喺個數學裏邊啊，如果數字咁去計咧好多三。咁我話博士，咦，你係成長久青春、長春不老嘅人嚟喎，咁大家可以睇到有博士係嘛？咁耐服務呢個社會咁耐咧，佢仲係咁好精力係嘛？成日都喺度係嘛？參與好多樣嘢咁，同埋咧，因為個三咧係代表細路仔，即係話咧佢好有童子心，有赤子之情，咁咧好直接嘅，好有感情嘅，好真嘅咁樣。咁咧而家博士咧，亦都因為咧係唔介意咧講埋咧1939年，因為其實咧我根本就唔使問阿博士，所以大部分名人咧，大家都知道咧，你可以喺個網上邊咧揾佢哋嘅 search 佢哋咧，好多時咧佢哋嗰個 birthday 咧出咗嚟嘅。咁啊博士1939年，咁所以咧已經有兩個九，咁有好多三嘅，佢3月23，然後1939，咁可想而知，你就咁睇落去咧，佢已經好多三。即係話證明出咧，好似一個細路仔咁，好似一個海綿咁咧，佢好容易索，好中意索啲資料啊，啲新鮮嘢，佢好好奇嘅，好中意學習，好 ready 去 open up 去學習。咁同埋亦都好似個細路仔咁咧，好中意一啲設計啊，啲新穎嘢啊，好俾啲顏色啊，嗰啲新嘅嘢吸引。所以我話博士咧，你應該好有設計創意同埋藝術嘅能力喎。咁佢頭先同佢引證，佢都話係中學嘅人係咪？已經係咩音樂隊有指揮啊，有成啊，小學啦已經係。
咁咧9咧就代表咧係老成啊，我哋嘅至尊即係最大嗰個數啊嘛，即係代表好成熟成長。3咧就係代表一個細路仔。咁所以博士有兩極嘅，佢一方面咧好專好成熟，要求好高，有一個完美主義者嚟嘅，即係佢要求好高㗎。呢間佢做嘢唔容易㗎，佢唔會咁容易好求其咁啊收貨。咁咧3咧亦都代表一個細路仔好好奇，好願意去吸收、去學習、去成長嘅。咁啊博士好強咯喎。咁23咧亦都代表係一個5嘅數。咁5咧我哋喺我哋自己嘅中方易經嘅裏邊咧都好勁抽啊！大家聽過95至尊係咪？95啊嘛，就係9咧就係最高個數，最高高人咁解嘅，係智者長老咁解嘅。5咧就係你發覺咧，永遠企喺中間嘅。1至9其實所有數目字咧，主要嘅成即係嗰個基礎咧，就由1至9嘅啫。5喺中間。咁如果咧你用嗰個9宮格咧，就去計咧2、3、4、5啦，5又喺中間。咁咧，如果大家因為我哋有幸係中國人，咁所以咧我哋多多少少都學咗我哋嘅經中之王，我哋嘅易經，我哋成個文化咧係基於易經嘅。咁易經咧又基於兩本無字天書，大家咧會聽過咧就係叫做我哋一本叫河圖，一本叫洛書，兩樣嘢咧用數目字嘅都係，咁咧然後咧排列出嚟嘅。咁5咧永遠喺中間嘅，咁中間係代表咩咧？中間係代表中央核心聯繫人咁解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哋點解95至尊係其實講緊係王中嘅極品，即係一個王啊！以前我哋一個最高領袖、最高嗰個為人民服務嗰人就係王者，所以王道精神、王者咁樣。咁咧5咧就係、如果喺翻我哋嘅易學裏邊咧，嗰個乾卦最重要係講乾坤兩卦啊嘛，係咪？咁大家都有聽過啦，係咪？初九、91、92、93、94、95、96咁樣嘅。咁咧就係95咧係最好嘅狀態，95爻咧就係、我哋叫做飛龍在天，就即係話咧係所有狀況之下最強呢個，又有智慧，又有呢個王者為大眾精神。咁咧阿博士咧，因為佢23號出世，咁你加埋係一個5咧，所以咧亦都代表佢咧其實咧好多功績嘅，好為社會服務，佢隨時係願意拍案而起、投不從戎嗰隻啦，我哋叫做咁咧。咁事實上大家睇翻佢嗰個經歷，佢真係咁噶嘛，印證到佢係咁係咪？咁所以咧，即係我話哇，即係好準確，即係我未見佢已經知道，而阿博士個主數又係3嚟嘅。咁所以咧，我即係話，博士好嘢，你長春不老啊咁樣。咁咧嗱，我喺解釋所有少少即係呢個背景啊之前咧，我會講少少啲有趣嘅數字。咁咧等大家睇下。咁啊，你大家都有睇到咧，我喺個板上面咧寫咗一紮數。咁咧，或者我亦都解釋下，我今日講咧，主要咧就係講翻呢個西方嘅嗱，記住係西方。我哋中方嘅易經咧，已經好多今次出席嘅好多前輩啊，好多學者啊，專業人士咧，你哋都會明㗎啦。我哋成日都講四書五經，書咧係包括咗《論語》《孟子》《中庸》《大學》。咁咧係阿孔夫子講嘢嘅記錄咧，都係書嗰級啫。要去到經啊，經典啊，即係仲要高好多嘅嗰個經典，好似聖經咁嗰個級數咧，就係詩書禮易春秋咁樣咧，係一般易經咧，大家知道咧就係我哋叫經中之王，五經之首，因為佢係我哋咁多本書裏邊一共9本書喎，好妙啊！嗱，話係啲數字嚟嘅喎，我哋中國人好重視呢個9至尊呢個數。咁啊，四書五經加埋又係9嚟嘅，咁樣咧，五經裏邊咧係唯有易經呢本嘢咧，其實係一個科學之書，係數學嚟嘅。大家會聽過叫數象理，易經嘅本質就係數學解釋現象，同埋咧去揣摩掌握佢哋嘅理學係咩咧？係特性、特質同埋關係規律咁解嘅。所以基本上就係研究天地宇宙萬物嘅現象特性同埋佢哋嘅規律咁樣解釋嘅。
咁所以咧係仲唔係研究佢哋嘅一個定咗嘅情況喎？因為根本上所有嘢不斷變化啊嘛，所以叫易啦，係咪啊？變易咁解係一個我哋仲要追蹤佢一個變化。咁原來發覺咧好多嘢變化咧係有規律嘅，係有周期性嘅。咁所以咧就係呢樣嘢，所以呢樣嘢亦都反映出易嘅另外一個解釋就不易咁解，即係話咧不變嘅規律。即係話咧，佢嘅周期周而復始，就係好似我哋嘅太陽系，我哋喺個銀河系裏邊嘅行嘅軌跡，我哋喺太陽系裏邊行嘅軌跡。咁而家大家都知道咧，即係我哋而家個科學已經去到我哋量子科學，就已經跳出咗牛頓科學。牛頓科學咧就以見得到、摸得到、度得到嘅為準嘅。咁咧嗰個係早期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已經變化到係微型嘅，好微觀，去到量子。咁量子科學其實卒之咧，佢哋科學家發現到原來物質同埋非物質咧係同時存在嘅。非物質咧其實就係能量，就係振頻。咁所以咧佢話波粒定律啊嘛，即係話其實原來咧，如果冇觀察者在場，冇人喺度觀察，冇我哋啲眼耳口鼻喺度睇，喺度觀摩嗰陣咧，原來所有嘢嘅存在係以振頻，係以能量存在嘅啫。所以變咗咧就波就講波浪，粒就係講粒子。咁所以即係話咧，原來萬有都係有呢兩個特性。有觀察者存在，佢就用物質嚟俾我哋睇，就變咗係氣體、液體、固體。但係如果冇觀察者在場咧，佢根本係一個振頻。咁所以咧好得意喎，點解會我哋發覺數學咁重要咧？咁因為冇數學，冇得量度，冇得檢測認證咧，我哋就冇科學。大家知道科學個最簡單嘅定義就話可以量度、可以檢測而恆久不變嘅現象或者係關係，咁我哋先話為呢個先屬於科學㗎嘛，係咪？咁所以咧。數學就係佢嗰個核心啦，即係話咧，你一定要有量度得到，可以檢測得到，可以咧重複咁去測試得到嘅咁。咁啊數咧，咁啊出咗嚟。咁而家我哋呢個世界，大家聽到啦，我哋成日喺度數碼，我哋翻去數碼世界，咩都講數學，電腦講嘅數學，而家我哋嗰個人工智能又係數學，咁樣咧，咁咧原來妙在咧。我哋嗰個易經，我哋中國人好叻嗰樣嘢嘅易經，又係數學去解釋追蹤嘅現象，亦都從而去理解佢哋之間嘅特性同埋佢哋嘅規律關係咁。數象理就係呢個咁嘅本質。咁樣咧，點解會數學緊要咧？咁原來頭先講翻，所有嘢都係振頻，所有嘢係 energy 能量，而能量嗰個分別。原來咧就係喺佢哋個頻率度啫，除咗佢哋嗰個大小強弱，即係話好似阿博士咁，年青嘅博士同成熟嘅博士都係阿博士，但係阿博士同我嘅分別係咩咧？原來我哋兩個人嘅振頻咧係有啲分別啦。咁咧就係呢個就係反映咗嗰個振頻度。咁如果振頻係咩咧？振頻就係數學嚟噶嘛，數字嚟噶嘛。所以原來咧，發覺咧，萬物咧都基本上可以用去數學去追蹤嘅。咁呢個咧，亦都正正係西方我哋嘅數學之父 Pythagoras 就畢達哥拉斯係咪啊？即係佢就係認為宇宙萬物基本上可以用數學去演繹，去數學去代表嘅咁樣。咁咧，佢呢個咁嘅哲學精神咧，從而咧就係發展到後人咧。就一路好多人一路發展，利用佢呢個思想，同埋佢亦都係研究1至9嘅數作為一個符號。咁咧，原來佢研究咧，原來佢發覺咧可以代表宇宙萬物裏邊，除咗我哋可以量度嗰啲嘅量咧，原來質咧都可以用呢啲符號係1至9去代表嘅，去分類嘅咁樣。咁咧咁啊好咯喎，咁啊即係話咧，我哋將好鬼複雜嘅嘢咧，可以將佢分類。咁呢個咧正正亦都係我哋中國人嗰個易經裏邊咧，亦都係咁。不過我哋只不過咧，我哋用過8個卦，係我哋伏羲氏、周文王同埋咧後尾係阿孔子埋喺度寫解釋，呢個叫周易。其實易咧，大家都知道有3種易係嘛？夏、商、周都有易經嘅。咁不過咧夏朝
商朝嗰個易經咧有少少失傳，剩翻周朝嗰個而家佢就叫周易。咁咧周易喺度咧，咁然後咧之後就發展晒，咁咧就好多主要嗰啲學者啊，嗰啲巨人啊，即係歷史巨人啊、皇帝嗰啲智囊啊、最叻嗰啲學者咧，都係掌握呢樣嘢。咁唔單止掌握咧，佢哋仲應用啊！大家可能會聽過咧，我哋咪叫做我哋有好多嘢叫做咩梅花易數、紫微斗數、諸葛神數、鐵板神數，同埋咧咩太乙神數、河洛理數，呢啲嘢全部都係後人一班叻人，邵康節、諸葛亮，仲有咩劉伯溫，即係大家諗得出嗰啲好有名嗰啲才子嗰啲學子。即係後尾佢哋發現到咧，原來咧我哋用易經嘅基本理論咧，再加陰陽五行，同埋咧我哋嗰所謂12個嗰個生肖啊，用呢啲咁嘅概念咧去發展咧，原來發覺咧宇宙萬物咧係嗰個系統咧，我哋可以用咁嚟分類，咁啊從而咧可以咧成為一啲數學嘅元素，然後咧有啲數學嘅我哋叫做咧啲方程式。咁咧計到出嚟之後咧，我哋可以做好多嘅推算，係做好多嘅一個追蹤嘅一個方程式嘅咁樣。咁而西方咧就係發源於我哋咧就發源於即係如果係周易咧係周朝周文王。咁然後咧西方咧就發源於 Pythagoras， 咁就係希臘古聖賢啦，因為佢亦都係一個好博學，天文地理乜都學。咁其實咧，即係好似阿博士咁樣，佢都係好中意百般學習嘅。咁我估大家聽緊嘅好多都係咁嘅人，因為實際上學問咧就唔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切到一嚿嚿咁樣嘅，夾硬切開佢，或者顯微鏡式咁樣去研究嘅。基本上所有嘢係系統嘅，冇單丁嘅，冇係獨立存在嘅。所以你真係要掌握咧，一定要睇佢成個系統一個網絡式咁樣去睇嘅。咁咧，所以咧，中方嘅我哋嗰啲古聖人、古學者，西方嘅古學者咧，你發覺叻嗰啲，全部都係博學多才嘅，樣樣都識嘅，由天文、地理、音樂、歷法、物理各樣嘢，係咪？咁啊，即係包括咗係 Pythagoras 啦，佢老祖師公啦，咁佢之後先至係蘇格拉底。先至係柏拉圖，然後先至係嗰個亞里士多德啊，咁同埋一路之後一大紮利奧納多、達芬奇啊，卒之去到牛頓啊，去到愛因斯坦啊，去到再近期啲嘅霍金啊咁樣，係咪？咁咧原來發覺咧，原來我頭先噏嗰扎人咧，佢哋都係有涉及，佢哋一係有寫書，一係咧佢哋就有研究。係關於西方呢個咁嘅數字學嘅，我哋嘅卦同埋爻，佢哋就用數字去代表，所以咧大家都用符號去代表，然後用一啲數學嘅方程式咧，咁然後咧佢就可以將你入一啲資料入去，佢就可以幫你計到出嚟個結果係乜咧，然後個結果咧你去演繹咧，咁你就可以知道哦，原來個因同埋個果會係咁樣啦，佢哋嘅關係會係咁樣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好有趣，仲要講埋其實神學有冇關咧？咁原來係好有關嘅。如果大家即係而家可以用 AI 去 search 啦，了解好多資料咧。頭先除咗我頭先講嗰啲名人啊，利奧納多、達芬奇啊嗰啲係咪？愛因斯坦咧嗰啲原來都有研究呢啲嘢，都多多少少有幫忙去發展呢啲嘢嘅。咁今時今日嘅嘢咧，大家你都知道啦，所有好多個學問。學說咧都唔係真係由一個人完全去發現啊或者發明出嚟嘅，通常都要經過好多世代嘅演變加改良，大家去加添佢有啲貢獻，咁啊成為今日比較成熟嘅一個學問。咁但係咧，大家都知道其實所有學問咧到而家咧都仲係未終結嘅，即係話咧大家咧仲係好有空間去繼續發展去完善嘅。咁咧，咁啊精彩啦！咁即係話咧，大家學到之後，譬如好似我啊、博士啊，或者大家咧有興趣咧，其實咧學好咗啲嘢之後咧，我哋繼續可以改良佢，俾意見佢，我哋測試佢，可以令到佢更加精準、更加好嘅嗰樣嘢。咁所以咧就呢樣嘢都係。
咁同埋另外一個現象就係所有學問學説咧，都係有組織，有組織一定有門派噶啦。大家都知道數學都有好多數學門派啊，心理學又有啊，咁大家都知道係咪？咁所以咧唔一定全部嘢有共識嘅，有一啲嘢可能有共識，有一啲嘢咧大家拗到飛起嘅，即係大家好唔同意嘅，即係話你咁講，我唔同睇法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咧一樣係嘅，即係大家嘅易學啊，中方嘅易學、西方嘅易學都好咧，都係有啲咁嘅情況。咁咧，但係亦都因為咁咧，咁所以咧變咗咧就係一種好似話一競爭啊、比較啊咁樣，大家咧一種係咪刺激啊，咁樣咧可以令到大家咧更加可以精進啲，一齊去將佢發展。好啦，咁我應承咗大家咧話解釋下，你哋大家都睇到嘅一紮數字係咪？先講有一紮數字係由5字開頭嘅，大家諗唔諗到係乜？你哋答我唔到啦，當然我而家聽唔到啦，係咪？咁咧俾少少時間你諗咧，然後我開估噶啦。咁咧嗰幾個數字咧係 B.C. Before Christ，即係話咧喺耶穌之前嘅嗰個年代。咁咧好即係而家離開我哋都2000幾3000年啦。咁好厲害啊！原來同一個時代，佢哋隔好少距離嘅啫喎。嗰個日子原來咧出晒好幾個大聖賢。我哋啊個文化基礎嗰幾個聖賢都係嗰個年代出世啊。第一嗰個最年輕嗰個551 B.C. 就係孔子出世嘅年代。564咧 B.C. 咧就係 Pythagoras 出世嘅年代。而 Pythagoras 我頭先講咗咧。就係古希臘嗰個聖人即係嗰啲咩嗰啲哲學家嗰個老祖師公啊，後尾嗰啲名人啊，都係佢嗰啲師徒嘅師孫嚟嘅。咁咧呢個 Pythagoras 咧就564，咁大家咁咧，然後咧570咧就邊個咧？570咧就係佛祖。咁然後571係邊個咧？就係老子李耳啦。得唔得意啊？大家係咪好厲害啊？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全部都由5字行頭嘅，咁係代表咩啊？代表咧，即係5我頭先講咗啦，係一個多才多藝、完整性，係一個王氣嘅人，即係話咧係一個大領袖，領袖中嘅領袖。咁咧呢個人咧就係會好願意為阿公做事嘅，為大眾獻身嘅。所以佢哋嗰幾個我哋咧，即係我哋咧千古嘅聖人，係咪都係啊？仲係要隔好少嘅。咁6同4咧係代表6係代表咧，即係慈愛啊；4咧代表謙厚啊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咧，佛祖咧係好慈悲嘅。一睇個數咧，佢已經有6啊，有4啊咁樣，謙厚兼慈悲。咁咧孔子咧雙5啊，1啦係好中意發現新嘢咧，1係我哋叫先鋒啊，行先咁樣。咁啊57咧，7咧係代表學術研究學問咁解嘅。咁樣咧就570咧，咁呢個就係邊個啦？佛唔係呢個就係 Pythagoras 係啦。咁然後咧571咧就係老子。老子又睇一個大道啊嘛。係頭先我亦都講到咧，即係話西方仲有2個好勁嘅神學家。都有處理呢啲嘢嘅，所以有啲人話：喂，我基督教嘅喎，呢啲嘢係咪迷信啊？呢啲嘢我話俾你聽，其實唔係嘅。呢啲嘢咧，其實以前咧教會啊，同嗰個朝廷咧好多時撈埋一齊噶嘛。政教喺嗰個西方裏邊，咁樣咧教會咧係收咗最叻嗰啲人喺佢哋嘅喺佢哋個馬槽裏邊嘅，即係喺個碼頭裏邊，朝廷都係叻人嘅收。如果唔係咧，即係佢驚你。如果你唔係你作反，咪大鑊係咪？咁所以咧。好多科學家啊，嗰啲天文學家啊，嗰啲麥哲倫啊，嗰啲咩嗰啲地球係圓啊，嗰啲地球係本來就話係方㗎，咁嗰啲咁咧，全部嗰啲科學家都係教會人士嚟嘅。咁又大家亦都聽過一個聖 Augustine， 即係如果係天主教徒基督教徒都聽過咧，呢個係大神學家聖奧斯丁啊，佢寫一本好勁嘅書，咁樣咧佢亦都係研究。係點解喺個啲神聖嘅學問裏邊咧，有啲數字成日出現嘅？佢就覺得數字係好反映到一個神聖嘅效果嘅。咁另外一個咧就阿圭諾啊 Thomas Aquinas 呢啲神學家，
佢哋都有處理，有貢獻喺呢個佢哋西方嘅譯學。咁而家睇左手邊咧，就有5個數字、5個年份俾大家。咁樣咧，又俾大家諗一諗，究竟我想講乜咧咁。咁其實咧，呢5個數字啊，如果大家將佢加埋，變咗雙數，雙數再繼續，如果2個數再將佢互相相加咧，卒之咧佢變咗9嘅。呢個咧3、9、27，然後就變咗9啦。2加7係9，呢個咧又係27，又係變咗9。呢個直情就變咗9。咁呢個咧又係直接係一個9，呢個係直接係一個9啦。咁咧呢幾年咧，即係都話嗰個年份咧好特別，嗰個數咧加埋一齊咧就變咗9。咁9咧大家都知道咧係最高嗰個數。9之後咧通常一個數係咩咧？1990啦嘛。咁你加埋一齊你就變咗係快嘅變咗1㗎啦。9咧一定係由1，然後咧由1、2、3、4、5、6、7、8、9咁一路不斷咁循環嘅，所以係9年一個循環，9年一個循環，大家記住呢樣嘢。咁所以咧，逢親行到9咧，就即係話嗰個 cycle 啊，嗰個週期行到尾㗎啦。咁樣咧，尾咧大家都知道，即係話完結，中期完結，即係話咧要咩啦？要預備咧，要去新嘅週期啦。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就係話由舊嘅去新嘅咁解，9嘅就變咗去1啦。咁所以咧，逢親如果係有9呢個數，如果日後有啲機會，我幫大家計到咧，譬如我哋可以計個每個人嗰個運勢啊，我哋個勢頭啊，即係話咧，你喺每個人嘅發展階段咧，都唔係一條直線嘅，一定係起起落落嘅，好似個心電圖咧。當你有生命嗰陣咧，你永遠唔會一條直線嘅。只係冇生命先變咗一條直線，喐都唔喐。咁你當你有生命嗰陣咧，佢一定係起起落落嘅。咁你喺谷底，定喺高峰，定係上緊去，定係跌緊去，咁一定係咁嘅。咁啊，股票係咁，海螺係咁，所有生命都係咁。咁樣咧，9咧係去到最高嘅，咁所以咧佢一定要向下行噶啦，一定係落翻嚟1嘅。咁所以咧變咗咧係有一種我哋叫做咧完結。畢業散 band 除舊，即係好似一個舊嘅嘢，好似舊年咁年卅晚咁樣咧，我哋要離開啦，要放手啦，咁咧然後先至可以迎接新春新嘅一年咁解嘅。所以9同埋1咧就好似一個畢業，然後預備新開學啦咁樣，咁樣咧就變咗咧就咁，所以咧係有動盪嘅，係9同1咧係比較動盪，因為變化比較大。你完全由一個週期去另外一個週期，咁所以嗱，大家再睇翻咯，其實咧再講早少少咧，大家如果有印象咧，1980係好動盪嘅。其實我哋嗰個股市咧，係阿博士就個記憶又咁好，佢又清楚啲啦。1980咧就個股市香港好動盪，而嗱歐洲咧就好似如果冇記錯咧，波蘭團結工會啊成立啊嗰啲嘢咧，歐洲都好亂嘅。咁咧，如果我講翻1989咧，大家就知道，哇，好明顯啦，係咪？89係啦，有6·4啦，係咪？即係咁，然後咧，亦都咧，蘇聯預備散 band 啦，咁然後咧，柏林圍牆咧又冧啦，咁所以咧，你見得到咧，即係嗰個冷戰啊，係咪又完結？咁但係咧，我哋中國咧都發展得唔錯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動亂，係咪？咁所以咧就89，咁然後咧，另外一年恒久咧跟手咧，9年後咧就變咗1998喎。乜1998大家都好易記得啦，亞洲金融風暴，幾條小龍都出事啦，啱唔啱啊？咁然後咧，而且咧個索羅斯咧又搞震啊，係嘛？喺度係咪炒我哋嘅港幣啊？成嗰啲啊，博士好清楚啦，係啦。咁2007年啦，博士就仲清楚，博士係咪喺立法會咧就負責嗰個雷曼係咪啊？係咪？2007咧就未爆煲，不過就冒煙啊！係啦，爆之前夕就係2007啦，咁啊仲大鑊係咪？即係話就係華爾街啊，成嗰啲嘢，咁咧就全世界嘅經濟咧都大晒鑊嘅係咪？咁而20個效果咧就喺2008出現。咁2016大家唔知諗到係咩啦？咁好多人話呀，2016冇乜嘢啫，咩嘢咁樣？但係其實唔係㗎，你諗下2016係咩啊？
特朗普第一次上台啊，同埋英國脱離歐盟啊，佢哋兩個啊，係咪個世界又大動亂啦？係咪？咁然後去到舊年啊，舊年唔使講啦，大家都知啦，係咪啊？舊年亂到係咪？即係就係特朗普又翻嚟，關稅係咪？又翻嚟，同埋呢幾多戰亂幾多成，所以咧舊年因為係行九，所以今年咧就係一啦。咁今年咧都係會繼續好動盪，因為頭先已經講咗啦，退潮啊九一咧就係個新嘅潮湧上嚟嘅，好似錢塘江咁樣湧上嚟，咁所以咧係變動好大嘅。咁咧就係呢個情況咧，呢個係世界嘅呢個世界嘅局勢嘅大概嚟嘅啫，大概嚇。咁咧，咁仲有一樣嘢好值得同大家提下嘅，大家而家係咪覺得我哋而家20乜乜年噶嘛？而家我哋係咪啊？咁我哋出世咧就多數19乜乜年噶嘛？係咪？咁樣咧好得意喎，有咩分別啫？其實如果我哋普通人睇唔到噶嘛，係咪？但係咧，其實我哋睇到其實好明顯嘅。一咧喺個乾卦裏邊係代表男性嘅，二咧喺個喺我哋嘅易經裏邊咧係代表女性嘅。咁喺個西方易經裏邊咧，原來都係咁樣。咁我仲要話埋俾大家聽，有個好嘅現象同埋消息啦。我發覺，因為我哋大家係中國人，我哋多多少少都學咗易經。咁我自己咧亦都好有興趣咧，真係我有學河洛理數嘅邵康節嗰套嘢，好鬼複雜嘅計數嘅。咁樣咧就咁咧。咁原來我可以比較，同埋咧我可以掌握兩樣嘢。咁咧西方一樣，我哋喺上個千禧年出世，一字行頭，一係代表男性行先，所以好多時我哋以前講咧，一個成功嘅男人背後一定有女人去支持佢，係咪？而家倒翻轉頭咧，個二字行先啊！大家有冇睇到啊？二字行先。所以咧，呢個千禧年唔係1年2年，唔係10年100年，係1000年。倒翻轉頭，女性冒起，咁大家都睇到啦。好多銀行大班，我哋法律界會計界，晨早就已經女性多過男性㗎啦。咁咧原來咧醫生又係，原來咧會咩啊？話咩係啊？原來咧則師啊都係，原來踩地盤而家都多咗女仔。雖然咧男仔都仲係多啲，係咪？如果 CFO 公司而家係女性做會長，係啦，冇錯啦。我哋又係啦，即係我哋話而家啲女性嘅咧，即係我哋個 council member，女性好強。一半係係啊。咁然後咧，發覺咧，全世界女議長啊，蘇格蘭啊、紐西蘭啊，邊個議長啊，佩洛斯啊，係咪？咁然後好多時嘅總理啊、總統啊，係咪？即係係嘛，都係好多佢哋係咁 bling bling 冒上嚟嘅。你有時會發覺點解咁得意嘅？呢個就係你可以話，可能追溯翻，就係圍繞住我哋環境嗰啲能量作怪啦，係咪？我哋嘅二字當頭啊，即係話女性，你睇下，而且佢隔離係個零喎，零咧係中性喎。咁咧我哋好彩嘅啫，2019、2018啊、20乜咧，我哋仲有個1，之後個男仔行近少少喎。但係而家問題咧就係，而家我哋又行翻2020幾喎，啱唔啱啊？即係話咧，喂，男仔冇影喎，而家暫時。我哋而家2025、2026係咪啊？咁咧冇一個1行近佢，所以女性啊，呢個咁嘅強嚟，所以咁大家如果有聽過，而家我哋咪講嘅九紫離火運係咪啊？話將來咧係旺一啲教育啊、靈修啊、AI 啊，旺中女啊，話係咪九紫離火係咪？九紫離火係中國人嗰套嘢啦，係咪？即係咁樣，咁所以咧係咪好有趣啊？咁其實咧仲有好多有趣嗰啲嘢咧，我有時間先可以同大家分享，包括埋點解我哋咧咁多千年嚟逢人類咧，即係譬如嗰啲有趣嘅，點解我哋係養嗰啲寵物？點解我哋嗰啲寵物陪伴我哋，我哋好開心，好和諧嘅？如果唔係嗰啲咧就好危險嘅。咁包括咩咧？貓、雀、魚、濕嘅龜，係呢4樣嘢喎。貓、雀、魚、濕嘅龜，因為佢哋咧嘅能量加埋咧，都全部係6嚟嘅。
六係代表咩咧？六係代表媽咪、母愛、和平、和諧、家庭幸福咁解嘅。所以如果你屋企有時喂，好似唔係好和平喎，好多嘢拗撬喎，成咧，通常係養呢幾種嘢。狗咧係咩咧？即係烏烏狗啊，狗係八嚟嘅。八咧係我哋中國人話係富貴咁解，因為你八係一個咩符號啊？係一個無限嘅符號 ，infinity 嘅 sign 起咗喺度啊，啱唔啱啊？所以咧，八咧係代表豐盛，代表收穫咁解嘅。咁所以咧就而頭先我所講咧，即係如果係要和平和諧，你想咧寧靜咁樣咧，就係養嗰幾種嘢嘅魚、貓、雀同埋濕嘅龜，有水嘅龜。咁所以你會發覺咧，無論皇宮啊、寺廟啊，通常咧都有水養住嗰啲龜咧，就係鹿嚟嘅。如果係非洲龜咧，就唔係嘅，係另外一樣嘢。咁啊，蟒蛇啊、老虎啊嗰啲又唔應該係做寵物嘅，因為佢係另外嘅能量嚟㗎，佢唔會令你呢個咩嚟嘅。咁咁啦，咁你就係啦。咁講完呢啲嘢咧，咁啊博士，你使唔使又有啲咩回應下先？我先再講落去。你就講到嗰個質子量子質子度咧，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講咧，好多嘢其實就個人去世之後嘅靈魂咧，其實都係量子質子嗰邊可以解釋到。嗯而家就講緊呢樣嘢，但係當然好多都未清楚啦，係咪？將來可能會知道多啲，亦都話，比如話你計點解個太陽同月球、地球先算得簡單啲啦？幾個距離咧係好清楚嘅。如果唔嗯係咧，就完全係嗯冇咗我哋嘅潮汐，亦都冇我哋個氣候，亦都唔可以令到係人類生存得咁好。咁啊，所以亦都係個計算得好準確，嗰個距離亦都好清楚嘅。咁呢啲我哋唔知啊，呢個可能係即係亦都係宇宙之間亦都好多數喺度。係。咁咧，亦都係啊，冇錯啊。咁因為亦都咧，我做嗰個行業咧，再加我自己本身嘅性格咧，我唔容易盲目咁去相信任何嘢嘅。阿博士都係啦，因為工程師，我哋好多嘢都要講根據噶嘛，啱嘛，要計數噶嘛，係咪啊？即係唔係斷估，唔係主觀噶嘛。即係我哋唔係純藝術家嚟噶嘛，係咪？藝術家你可以我要憑感覺。或者我哋係純宗教家咁，我哋話我哋有咁嘅體驗，我有咁嘅經歷，咁所以唔使講科學㗎啦。咁我哋相信有呢啲嘅存在咁樣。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呢個行業咧，我哋啲專業咧係要有根據嘅，係咪？咁所以咧，我個性格亦都係咧。咁所以咧，我咧就狂測試啊！即係我學咗呢套嘢，我基本上咧就係2012度啦，我學咗呢一套功夫。咁然後咧，我有幸咧，我又唔怕咧，我就猛喺度測試，我幫啲人喺度計佢哋嘅性格。嗱，大家記得咧，呢套功夫咧，好似易經咁咧，頭先我咪講咗啦，梅花易數、乜數、物數、物數係咪？全部係數嚟，咁啊講到明係數。所以亦都點解咧？佢哋講咧就話我哋算，我哋可以算命，我哋可以計時間，邊啲係良辰吉日，邊啲係唔好嘅時間。又係算出嚟嘅，咁咧我哋仲可以計埋環境，邊啲好環境，邊啲係就你補充你嘅環境，邊啲係唔好嘅環境，我哋都係基於數學計出嚟嘅。所以咧，你發覺咧，全部都係叫做數，亦都叫做算命，唔係估嘅，唔係估你條命嘅。咁咧，如果有啲人話喂，咁你淨係睇掌啊、睇相啊嗰啲嘢，咁其實嗰啲係咪數學咧？咁其實嗰啲都係數學，不過係一啲原始嘅統計學，因為佢統計多啊嘛，即係我哋古人去觀察得多，然後佢就會話咁嘅鼻梁、咁嘅眉毛咧，嗰啲人嘅特性咧就會咁啦，咁樣係咪？係一啲原始啲嘅數學，都係數學嚟嘅。咁但係咧。譬如好似而家我哋呢啲易經嘅，譬如河洛理數啊，我哋而家推八字啊，紫微斗數啊，咁樣咧係複雜啲嘅，佢直情有方程式嘅，即係咁去計嘅。咁樣咧就咁啲人會問，咁樣呢套嘢我嚟做咩先得㗎？即係等於中國點解會係經中之王？
因為佢唔單止係科學嚟嘅，其實基本上佢係追蹤啲事物、追蹤啲嘢嘅發生嘅規律同埋因果，咁咧從而咧係幫每一個人喺你一個自出娘胎之後，你做每個人都要做決策噶嘛。譬如我今日我做啲咩嘢，我投資，我揀咩嘢去讀，我做咩工，我同邊個拍檔，好唔好同呢個人結婚？你有幾個人追你嗰陣啊？邊個好啲咁樣？係咪都要做一啲比較同埋決策？咁係咪有啲嘢可以好科學，用數學去幫忙，去令你知道多啲，從而你做一個明智啲嘅抉擇呢？呢個就係呢啲即係呢個嘅目的啦。咁呢，咁所以大家都聽過知彼知己啊嘛。啱唔啱啊？同埋咧，阿孔子有講因材施教，你睇下佢咩料，然後教佢。有教就無類喎，唔係因為你有錢冇錢就唔教你，或者你女人唔教你喎，唔係。但係咧，我哋都要睇下，喂，你明明都唔係呢隻料，你教唔識嘅咧，你學唔到嘅咧，啱唔啱啊？咁然後咧，我哋亦都要係嘛，人盡其才啊嘛，即係話。你要知道佢咩料，佢明明係工程師料，你夾硬要佢畫畫，咁佢可能又唔開心，佢又覺得好辛苦。咁佢明明係一個政治人物，你又要佢去工廠做嘢，咁變咗可能佢又唔開心，佢又發揮唔到。所以我哋叫做人盡其才，係咪？因材施教，同埋咧，我哋叫做知彼知己，就百戰都不殆。起碼我唔會輸啊！我知我自己，我知道對手。咁我知道打唔打啦呢場嘢，呢個官司好唔好打啦？譬如我哋輸嘅官司，咁你點會打？仲嘥錢，即係先仲要賠埋律師費咧，係咪？咁你梗係要稱呢啲嘢噶嘛？咁咧，然後咧，我唔係主觀嘅喎。咁當然你話，我經驗十足啊，我記咗幾萬單啊，咁樣就咩？咁但係咧，會唔會有一啲更科學、基於數學嘅嘢，然後咧可以測試到嘅，可以跟到出嚟咧？咁樣咁我就覺得易學就係呢啲嘢啦。所以點解自古以來大家知道佢唔係口噏，唔係念口簧，話易學係經中之王喎。佢事實上跟手所有讀書人基本上要讀四書五經。以前如果你唔識啲易經咧，你根本就唔係讀書人。第二，考公務員即係科舉啊，考試必考。然後最後尾去到廷試咧，即係話皇帝親自見你，睇下你係喂你出貓嘅喎，係咪寫喺手掌嗰度，然後走去寫嘢，定係嘛？你真係識嘅咁啊面試係咪？咁皇帝親自考你，咁個廷試都係要考易學，因為咧中國人所以係叻嘅，中國人啲數大家都知道，我哋咧唔係唔係嗰啲嘢，我哋啲數學幾精明嘅，我哋。即係數口精嘅，我哋基本上一個另外一個可能就係猶太人啦，係咪？所以咧，頭先咪話啦，呢度西方嗰度古老嘢就係猶太同埋希臘。咁咧希臘咧就係佢哋嘅哲學，卒之係數學同埋佢哋嘅科學嘅基礎；而猶太就係佢哋嘅神學、佢哋嘅信仰，後尾成為基督，係咪啊？基督徒啊嗰啲嘢個原始係咪個源頭嚟嘅基礎，所以。可以話西方嘅易學咧，基本上就係西方文明嘅基石，就係佢哋嘅核心嚟嘅。而我哋嗰套易經咧，就係我哋成個文明累積咗咁耐嘅文化嘅基石同埋核心。咁好多人都話我哋能夠幾十年就反彈，幾十年就咩復興，幾十年就做翻強國，同埋而家個國策話其中一樣嘅博士好熟啦，博士。係嘛？識背啦，我估就係我哋仲要做文化咩個自信文化強國，我哋將我哋嘅優質文化係咪啊？要更大更好咁去發展。咁呢樣嘢咧，將來一定唔離得開易經啦，因為易經貫穿晒我哋嗰個無論醫學、我哋嘅建築學、我哋嘅哲學、我哋咧選人係咪啊？我哋點樣去揀人？以前咧，大家都知道。所有啲大將軍啊，諸葛亮啊，皇帝身邊嗰啲人唔係口噏噏嘅喎。皇帝身邊嗰啲人，大家都知道咧，佢哋都要識呢啲嘢，因為皇帝會問你呢場仗我打唔打得過？
而家最近嘅天災人禍，我點樣去化解？係咪啊？我用邊個人去？唔係個個人同時都係高潮，我要使用噶嘛？我要睇佢，喂，呢個而家好低谷喎，我要擺埋一邊。呢個人咧係而家咧，佢係一個高峰嘅狀態，我可以發揮啦咁。咁呢啲嘢咧，佢身邊嘅翰林啊，即係話佢嗰班謀臣，全部都唔應該學啲虛學。所以等於而家我哋中國係咪都係講務實啊嘛？喂，大佬，你個學問要嚟用先有用啊嘛！你個學問虛嘅，因為人哋問你，喂，你點喂咁俾個意見我咁啊？點搞啊？咁樣你唔識講嘅係咪？或者你問你冇一個哲理嘅，冇一個邏輯嘅，冇唔服眾嘅，咁啊唔得噶嘛！咁所以以前嗰啲大家咧叻嘅皇帝，身邊嘅謀臣全部都好叻呢啲嘢嘅，就係因為佢懂得用到數學。用呢個累積咗嘅經驗，幾千年嚟喺民間、喺皇帝、喺皇庭、喺官府測試過，都發覺得嘅喎，work 嘅數學方程式幫佢哋去做決策，知彼知己啦。我想請教你啊，鍾律師。嗱，西方用astrology 啊，有山羊係啊，屬於山羊，屬於咁即係哦，你講係嗰個咩金牛座嗰啲咩座係咪啊？中國咧就十二生肖係冇錯，咁樣比較都計算出嚟嘅。咪可以咁講咯，因為咧其實佢哋咧即係另外一個方法去將啲嘢分類。咁樣咧12個生肖咁樣啲動物咁樣形象化，對一啲可能咧即係學嘢冇咁容易嗰啲人咧，咁咪好似話喂，你係狗仔嚟喎，你係老鼠嚟喎，係咪？你屬豬喎咁樣，咁豬嘅特性喺你嗰度會體現出嚟啊！咁等啲人容易知道去辨識佢哋自己之間嘅特性，咁同埋咧咁你就會知道啊，我個拍檔係咩嚟嘅，咁樣去容易。咁咧頭先你所講咧，我哋叫星座啊嘛，係咪？咁咧星座咧都係好多人玩，同埋咧都係經得起考驗嘅。咁咧就係、咁你星座就係其中淨係一個月份啫嘛。大家係咪大家睇到係咪？淨係用一個月去計。咁而咧，我哋中國人咧原來咧原本係3柱嘅，原本咧係用年月日。咁咧而家咧後尾你哋加多個柱就時辰，咁樣咧係去推算呢個人嘅特性，佢個性格，佢個強項，佢弱項，佢嘅人生，佢會有啲咩際遇，咁去推算出嚟嘅4柱8字。8字點樣嚟嘅咧？就係每一條柱4條柱，好似間屋，你要起到間屋要穩陣，都要4條柱撐住佢嘅。4條柱就年月日時辰啦。咁8字咧，中國人好聰明嘅，佢話人咧。我哋點樣塑造出嚟咧？就係個天咧就影響咗我哋嘅季節，有冇太陽？個氣候影響我哋嘅生活。然後我哋嘅地方係貧瘠嘅，係富庶嘅，係水邊嘅，係旱嘅，係好乾旱嘅，係咪？定係點咧？又係影響咗我哋嘅生活。所以你有個天數，有個地數就係天干地支啦。咁咧，所以咧4條柱，每條柱有個天數、地數，咁咧所以加埋咧，咪變咗咧8個數咯。所以8字係咁嚟嘅。咁咧而西方咧就唔計時辰嘅，唔使計時辰咧，就係年月日咁樣。咁所以咧可以話基本上3條柱，咁咧就比較簡單啲。所以咧，如果你話咧有時咧具體啲個預測具體啲咧，就係中國嗰度方法。但係因為佢多一個元素咧。所以咧，佢成個嗰個數學系統咧係複雜晒嘅，係難好多嘅。所以咧，你話歷史以嚟噏得出呢啲咁嘅高人咧，即係話易學嘅高人咧係好少嘅。咁同埋咧，佢哋做嘅樣本啊，測試樣本 sampling 咧，亦都唔多。因為咧，我學過，譬如我學俄洛里數、邵康節嗰套，咁咧佢要用我嗰個八字，然後起個卦。然後個卦裏邊咧又計一紮數，然後卒之咧有一紮數咧，然後咧我就用3首古經去解釋嘅，唔係古詩啊，古詩裏邊咧3首都唔同內容嘅，都幾模棱兩可嘅，咁所以變咗咧就考到我哋現代人，我哋現代人又特別難啦，係咪？古代嘅人咧真係能夠有個文學嘅能力咧，亦都唔多噶嘛，所以變咗咧真真正正咧要掌握得好易學咧，可以話即係中國嗰套。易經咧就係好難，差唔多好似話你要貝多芬、莫扎特呢啲咁嘅天才
先至可以，一般人真係知啲基礎同埋皮毛嘅啫。少數所以能夠做到皇帝身邊嘅謀臣咧，啲翰林大官咧，係咪？一品二品大員嗰啲咧，就即係佢哋根本就即係特別聰明嘅人，咁佢哋先掌握得到。咁因為我咧經過10幾年嘅教學啊、演講啊，同埋我猛喺度做研究啊嘛，我做過幾萬個 sample 啊，我做過幾萬嘅 live sample。唔計我演講，唔計我教學嗰啲學生做嘅，我自己做嘅都有幾萬個咧。咁我發覺基本上個準確性有8、9成高啊，冇100%。世上冇嘢係100%嘅，最科學嘅 super computer 預測天氣都冇可能100%，係咪啊？任何其他股票預測，所有其他都冇可能100%，因為仲有好多其他微細啲嘅因素，我哋掌握唔晒。因為事實上係咪喺個環境裏邊太多因素，所以點解我哋中國人太叻啦？即係我哋嗰啲老祖宗講一命、二運、三風水、4積陰德、5先讀書嘛，然後仲要跟手就咩？你要遇貴人，改名改得啱，又要遇貴人，又要老天爺去配你，啱唔啱啊？但係你頭嗰5個啊，都咁樣排法。咁命係咩咧？命其實主要係性格，所以我哋叫性也性格，敗也性格。所以亦都點解我哋啲老人家佢哋累積咗經驗話落地喊3聲，好醜命生食，因為其實性格一出世就已經定咗啦。所以點解亦都江山就易改，品性就難移啊嘛。同埋點解我哋成日都講話死性難改啦，係咪？樣樣都改得，你個心可以改。呢嘢真係嘅喎，真係咁噶嘛。我哋做人做得耐，我哋大家都發覺係咁嘅。係啊，你嘅行為可以變少少，但係咧你出世嗰時咧，老豆咧，我出世嗰時啊，即係80幾年前啊，老豆揾人睇我個相，即係睇佢個命運，係之後寫一套嘢喺度好準啊，好準㗎。仲有12歲嗰時咧，佢揾另外一個師傅嚟，就摸嗰啲骨。摸個骨做咩啫？一個行喺路，就寫另外一套。咁嗰兩個唔識啦，嗰第一個可以死咗啦已經。咁咪又係好準喎。佢兩個寫嘅唔同時間，即係都係好準。係啊，計數啫係咪？係啊，好準喎。有啲我未講咧，有啲係粗啲嘅數，就係純粹統計學。佢冇方程式嘅，你明唔明意思嘛？佢咪就係儲好多啊，大微啊點啊嚇，有粒痣喺邊度啊點啊咁樣係咪？嗰啲咪睇啦。又係佢有一啲可能我哋成個面型係點啊咁樣，咪有個統計學嚇。咁統計都係數嚟噶嘛，不過最原始嘅數啫嘛，係咪？咁我而家講嘅啲數咧，就係我哋除咗有統計之外咧，我哋仲有直情係方程式嘅，即係 E 等於 MC square 咁樣方程式出嚟嘅，係咪？即係我話你知嚇energy 咧。係咯，冇錯啦，係有噶嘛，咁所以先好玩啦，所以而且我先話點解我咁開心咧，就係你同我都好好奇，因為我哋咧都係講道理嘅，咁啊即係話我哋喂屌唔可以亂講噶嘛，要有根據噶嘛，同埋你最好就係話你唔使信我同啲學生成日講噶，你唔好信我，你一盲信咧就等於迷信，因為你淨係信我啫嘛，原來你自己都唔會測試人。其實佢哋都計得好準嘅，佢唔係淨係。好準㗎，好準㗎！我都話只要嗰個係真係師傅，嗱喺江湖揾食嘅好多就唔係師傅嚟嘅，嗰啲咧就可能係抄書嘅，你明唔明意思啊？寫書嗰啲人都係㗎，咩 copy and paste 嘅啫嘛，即係睇多幾本書又學人寫啦，係咪？然後上電台啊，跟易經嘅佢都要跟易經嘅。佢點解兩個人唔同時間亦都唔識嘅寫嘅嘢咧？即係話我幾多歲要做乜？好準嘅，好準嘅，即係準。我都話我做幾萬個，我基本上冇見過一個唔準嘅。我準到可以幫人，好似咧，你俾個 result 我咧，我可以幫你揾翻個 source code 啊。即係咧，你要有目標。有啲人話咧，哎呀死啦！我因為喺屋企出世嘅嘛，或者鄉下咧執生嘅啫嘛，係咪啫？係嘛？即係咩嗰啲嘢？佢話哎呀，佢哋當時咁混亂又痛，唔記得清楚噶嘛。我話嗱，你俾個範圍我。俾2、3日我，咁我直可以幫佢試嘅，你明唔明意思嘛？係咪？可以試出嚟咧？你話嗱，因為咧，既然係數學方程式，你啲入嘅 input 係準咧，你出嚟嗰啲人咧樣樣都準，
因為咧我哋有幾個元素要計噶嘛，要3個主要元素要計。你是打一個錯咧，你個總數會錯，你其中一個分數會錯，另外2個會啱，即係有啲啱有啲錯，咁你自然知道係錯喺邊度。咁所以咧，如果你有目標咧，我幫你試咗咧，你發覺樣樣啱晒咧，你就係嗰個出神。因為我試過有啲學生咧，因為我啲學生咧都好有趣嘅，有高官啦，有好多博士啦，有大學嗰啲，譬如社科院嘅前院長啊，我有啲老友記叫我做老師嘅，咁佢就係前咩嘅醫學院嘅院長啊，嗰啲咁啦。咁咧又有咩聯交所嘅上市科主管啊，前啊嚇，即係好多，所以好有趣。大導演啊，呢啲神父、牧師老婆，咩仲有佛教聯合會嘅總幹事，咁即係嗰啲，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好多係有識之士。咁其實而家研究翻易經，大家都知道，玄學啊，我哋叫玄學，即係玄妙嘅嘢，講命理、講生命、講存在、講宇宙。呢啲咁奧妙、咁神秘或者係咁複雜嘅嘢，唔係一般腦袋處理得嘅，係一啲要有基礎學問，仲要有相當嘅成熟性，有一種好好奇心，好似博士你咁樣，係咪？要博學，要好奇心，係咪？咁然後咧，你先至可以掌握多啲人生履歷多咗，你就發覺真係咁係有規律嘅，係咪？真係準嘅呢啲嘢咁樣。咁所以我咪話，哇！經歷咗咁多年。研究案例多，教過咁多各方面嘅即係嗰啲叻人專才係咪？然後咁去挑戰喎，可以挑戰噶嘛？大家即係你唔啱咪出聲咯咁樣。咁然後你發覺哇犀利！咁呢啲嘢唔係淨係我測試啊嘛，係幾千年嚟好多叻人、超叻人佢哋都測試過係咪？咁我自己不過我又唔容易，你話俾我聽我又未必信，我咪就拎去測試咯。我測試咗之後發覺犀利。咁既然有一個咁勁嘅工具，可以俾我哋知彼知己，我哋每個人唔係一個 no man is an island， 我哋唔係一個孤島裏邊生活噶嘛，我哋都要同人相處，我哋要揀時日，我哋要揀環境，我哋揀拍檔，揀各樣嘅嘢，我哋甚至乎我點樣栽培我啲細路，點樣栽培我啲同事係咪？我揾邊個做拍檔？呢個 project 好唔好玩係咪？呢個 team 啱唔啱？咁鬼多嘢，我哋要決定。而如果我係做錯咗，我撞牆啊嘛，大佬又嘥時間又嘥錢，係咪？如果有一啲可以測試嘅方法，以前皇帝都用嘅，而家嗰啲官又用嘅，係咪？幾千年試過，好似啲古方咁嘅。然後啲嘢你發覺你自己可以學完之後你自己去試完之後可以用嘅，應該唔好啊？我問啦，鍾老師嗱，如果睇翻大信基金啊、慈基金會啊，我哋係2011年5月12號成立，係2011啊，正啦。有咩啟示啊2011幾日話？5月12號。2月12啊5月12號。5月12好正。逢5月出世或者5號出世或者個年份加埋係5嗱，等於我哋1949係5嚟嘅，大家可以去計下1949加埋。我有時候可以講下我哋香港係咩運，香港咩性格，我哋中國咩性格，我哋美國咩性格，點解我哋中國贏硬美國？因為我哋嗰個新中國成立個日子咧係10月1號1949嘛，啱唔啱？咁1949年大家加埋咧就等於咧係23嘅，2+3咪變翻5啊，啱唔啱？係咪？所以其實嗰個係一個5數嘅。咁上邊2個9，下邊嗰個位我哋要乘2有2個5，所以咧我哋淨係嗰個年份啫係好年，已經係雙95至尊啦。博士啊，雙95至尊，博士因為23號出世啊嘛，佢咪有5咯，你明唔明意思啊？係咪嗰度5啊嘛？因為嗰個位我要乘2，所以有2個5。佢1939係咪2個9啊？2個9，2個5，雙95至尊。嗰啲人係零舍又高又強，5就係王者、豪傑、英雄咁樣。毛澤東、希特拉、羅斯福，第2次世界大戰啊，將美國由嗰個大蕭條變翻做世界惡霸嗰個羅斯福，同埋阿林肯總統，呢啲全部都係5數。5係咩啊？
亂世裏邊唔係做卒仔啊，唔係死人，亂世嘅英雄。仲要有個狗喎，呢個純五咧可以係一個暴君，好血腥，中意打打殺殺嘅君王。但係有個狗咧，狗係代表聖人、智者、長老，即係話呢個人咧又高有智慧，有呢個即係有菩薩心嘅皇帝，聖王啊！所以點解我哋中國人成日中意我九五係至尊啊嘛？唔係我講啊嘛，幾千年噶啦，啱唔啱啊？不過你識唔識睇啫嘛？你識唔識發覺？所以我發覺咧，我哋兩套易學，因為都係講同一個真相。啲觀察啊，對數字嘅觀察，對嗰啲計個方法唔同，但係卒之個結論係一樣嘅，所以好精彩。應該結論一樣啊，因為同一個真相。如果結論唔一樣，即係一個啱一個錯啦，係咪啊，博士？咁然後咧，因為我哋嗰個太複雜太難，但係就好豐富。西方嗰個猶太加希臘，我都話猶太加希臘，猶太佬係咪？即係再加希臘，你都知道勁啦，係咪？咁佢哋嘅基礎嚟噶嘛？佢哋係比較簡單，但係咧佢哋有個好處咧就係，哇！佢哋個框框好好嘅，易啊，普通人都學到。我教嗰啲10歲以下嘅，我教嗰60幾歲嘅，你明我意思嘛？都得嘅。咁即係話普通人學到嘅就西方，要哇超級天才先學到嘅就東方。咁啊，如果我哋將兩樣嘢，我而家咧就嘗試下研究緊，將兩樣嘢咧我哋匯流，即係大家互相補充咧。其實好多時我而家教嗰啲西方嘢咧，佢哋原本冇咁多嘢嘅，冇咁複雜嘅。我哋將我哋啲精彩嘢配埋落去。所以以前又問我興趣係咪真係土木工程啊咁，我又唔係，其實唔係。本來我係想讀醫，我入到醫科，我要你得㗎，但係咧你讀乜都得，其實我嗰時我考好多 A 咧，我想科我入到醫科咧，我入到嘅。但係我問啲人哋有冇數計，佢話冇數計，我唔到啦。我問你邊科數最多啊？佢 civil 咪 civil engineering 咪讀 civil 咯，就咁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就話俾你聽咧，由我真正興趣咧都唔係呢科，係呢個哲學同心理學係我真正興趣。但係可能你到我退休嗰時先至學一啲基礎嘢，自己再深入去研究。但係其實就呢個就我覺得係性格嚟啦。咁啊想請教鍾老師就關於嗰個。你成日都講話西落東升啊！你講講而家個世界大勢，西落東升，咁而家係咪真係咁嘅咧？係啊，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計咗呢套，我學呢套數嘅人咧，佢主要咧呢套數我嚟計個人嘅特性，性與格啊嘛，即係性係咩？你嘅特性，格咧你個格局高與低係咪？你企邊個位咁？咁咧。命運風水計晒嘅，命就性格，運咧就時運，即係話咧，你係喺你嗰個 cycle 裏邊，生命嘅 cycle 裏邊，邊個位都計埋出嚟。你而家係高峰定低，咁即係等於有時我幫啲客咧，有時譬如佢打官司，我幫佢計計，我話喂，你今年唔得喎，你個運好麻煩喎，好多阻滯喎。譬如佢行七，中國人係咪好怕七啊？七就係代表苦學、苦練、磨練、阻滯、韜光養晦咁解嘅，即係個表現就唔好嘅。但係七咧，跟住佢就一定係8噶嘛。中國人好怕七，因為苦啊，唔順啊，阻滯嘅。然後就8係咪？8一定係跟住個7嘅。7係代表點解？10年寒窗，或者係李小龍、成龍啊，咩史泰龍俾人揼到抽筋，佢哋都唔係特別大隻噶嘛，所以俾人恰咗之後咧，然後要發奮啦，啱唔啱啊？係嘛？就要咩啦？苦學啊，苦練，學功夫係人都知啦。紮馬紮親懵啊，有排都唔教你功夫啊！你紮好個馬先啦，基礎係咪啊？行醫啊，中醫啊，又係啊！佢哋話你學好個哲學，你學好個易經先啦，因為原來個道理喺呢度嚟噶嘛。你識演嘛？你唔係識背書啊，可以行醫噶嘛？係咪？你要識運用啊，係嘛？彈性啊，咁樣噶嘛。咁所以即係話要先苦後甜。就先7後8，係咪好靚？好邏輯，8一定係跟住個7噶嘛。即係話實冇死嘅，你磨完之後係咪？所以點解好多嘢我哋要先苦後甜？一定係點解要吃得苦中苦，方為人上人？就係咁解。點解所有聖人唔係韌韌腳2世祖就可以做到嘅？即係話哇咁樣，我祝你一帆風順嘅，我愛你嘅啫。
所以啲人話趨吉避凶咧，其實多鬼餘。真係嘅吉凶咧，好多時係避唔到嘅。其實你想嚟嘅吉，你又攞唔到；真係嘅凶咧，你又避唔到。咁其實凶其實好多時就係失敗，係磨練，啱唔啱啊？經歷咁解啊嘛。所以大家都有聽過話，萬劫先至成菩薩啊！即係你要有菩薩咁嘅道行，有咁嘅智慧，要咁嘅係咪？有咁嘅通透咧。唔該你撞多啲板先啦，你根本未撞夠板。所以博士你請人啊，好多時係咪你都會問下佢，喂，你做過啲咩嘢？你有冇撞過板先？如果佢條友話我從未撞過板嘅，咁你都要小心佢，因為佢一撞板佢頂唔順啊，可能你明唔明啊？即係未撞過板嘅人，即係話咁一係你喺學堂啱出嚟係咪？一係咧你就靠死好命係咪？即係你根本你未必捱得起。經得起考驗先係好東西嘅，所以咧，但係好得意嘅喎，有7嘅人咧，通常咧嘅人生就好多考驗，好多負起落，成日得一額咩汗，即係嚇到啊，即係好驚，但係又唔死得，又轉到彎咁樣嘅，所以就俾佢好多考驗。咁7有咩代表人物咧？又講下啦，我哋嘅康熙大帝就7，好多時我哋代表學者。科學家或者係出家人，出家人點解去叫師傅啊？通常出家人係好有學問噶嘛，佢哋學嘢啊嘛，同埋佢哋要去佢哋要去追尋真相啊嘛，係咪？佢連父母事業都可以放低，就係我要學，我要係咪？咁而喺歐洲都係嘅，個 Dark Ages 嗰陣咧。Dark Ages 嗰陣就係因為嗰啲咩德國人啊，嗰啲匿喺黑森林裏邊出嚟嚇，嗰啲野蠻人去攻打嗰個羅馬係咩？後期嗰啲咁咧，後尾個生靈塗炭，咁咧然後要救翻佢哋咧，就係喺深山修道院嗰啲修士啊、神父啊，佢哋有學問出嚟，幫翻啲人、教啲人、教育啲人、教佢哋方法、知識。咁啊，從而咪文藝復興咯，復興翻個社會。死咗2000幾萬人啊！係啊，所以咪話全部啲嘢有跡可尋、有邏輯嘅，測試到嘅。咁亦都因為測試到咧，先至過癮啊嘛。咁你一路可以繼續。咁因為咧，西方呢個方法咧，譬如好似我咁咧，我可以心算嘅。我幾秒鐘基本上咧一講你個出世日子咧，我已經知道呢個人嘅命盤㗎啦，即係話佢強乜弱乜，佢有咩傾向，嗰啲知道晒。咁你從而我咪可以即刻同佢對話啦，係咪？我即刻可以俾一啲有用嘅資訊佢，我同佢亦都認證一下啊嘛，引證一下你係咪咁，你係咪咁，你係咪咁？咁通常我都話嗰啲人係好驚訝㗎，8、9成準嘅。我求其講幾句嘅啫喎，咁已經8、9成準喎。佢好多時嗰啲阿媽話：你知我個仔用多過我嘅，點解？我陌生人嚟嘅啫喎，我第一次見佢，我一幫佢算完之後話俾佢聽，你個仔係咁，佢嘅內心係點？因為呢套數咧勁在咩咧？我講埋俾大家聽。佢計到你個主性格，即係話咧由出世去到尾，你個性格你主要嘅特性。譬如我哋等於咧，譬如我舉個例，譬如呢個係感冒茶咁樣咧，感冒茶就係個主性格啊，即係話咧佢主要係醫感冒嘅。咁但係咧，佢個成分咧可以唔同噶嘛，有啲就係用多啲花，有啲咧用咩？用石膏，有啲係用其他嘢，係咪？嗰個元素可以唔同，但係個效果個主軸咧就係感冒茶，係咪？咁咧我仲可以睇到你出邊嘅性格，即係話你嘅行為咧係咩？你一般嘅行為係咩？我仲可以睇埋你嘅潛意識啊，一嘢計到你嘅潛意識，即係話你平時唔顯露出嚟嘅。但係一有咩災難有咩危機，你嘅潛意識出嚟㗎嘛？你喺十字街頭啊，你混亂嗰陣，呢個潛意識出嚟，哇！好多時大家都知道，我成日都講，話個潛意識有一樣嘢撩佢，影響佢，拖住佢後腳，令到佢發展唔到。你明唔明意思嘛？呢樣嘢我都計到。然後佢人生我斬做3個階段：青少年、中年、成熟。有時我哋講晚年好似灰咗啲。但係其實咧，我哋叫成熟。成熟嘅意思，其實所有嘢最好都係成熟啊嘛，啱唔啱啊？榴蓮唔熟，蘋果唔熟，橙唔熟，所有嘢都唔熟嘅話，番茄唔熟有毒添，啱唔啱啊？唔熟唔食得，即係根本啲味，你仲係我嗰隻咩？好似隻龍仔啊嘛，係咪？初九咁樣係咪？
都毛都未生嘅龍，叫你匿埋添啊，俾人嗒咗你啊！即係你未成熟咧，成熟嘅玫瑰花，成熟嘅任何嘢，即係佢最靚嗰個階段嘅所有嘢都發揮到出嚟，係咪？即係咁樣。咁所以咧，哇！咁如果大眾都可以用呢啲嘢去知道自己、知人哋、知自己個方向、知自己點解咁麻煩、點解咁容易嗌交、點解同隔離一個火星撞地球，全部計到嘅。兩個人夾唔夾，兩個人應唔應該做結婚伴侶，計到出嚟。因為長久嚟講，一定係講性格㗎嘛，你兩個人夾唔夾係咪？有時啊，所以點解有時我哋啲人話，哇，見到佢。你好似有博士咁，我哋好容易，我哋都唔使講廢話，好容易大家好似同聲同氣，我哋都唔覺意會漏天機啊！我哋啱 frequency，或者我哋啱 wavelength，因為嗰個 crux of the matter，即係話嗰個核心本質真係就係 frequency 嚟噶嘛。我哋一代嘅 frequency，因為我哋每個人唔係淨係一個 number 嘅，我哋因為出世嘅數字咧有一紮噶嘛，係咪？最少啊，譬如我舉個例，2000年出世，2月2號係咪可以噶嘛？咪好大鑊，咪得一個字。但係我哋個數計出嚟咧，要加埋嘅，佢變咗6，明唔明啊？所以佢起碼最低啊，佢都有兩個數，兩個數已經代表兩種好唔同嘅性格。所以每個人咧都係一個 portfolio。好似你個股票成分股咁樣，即係咧有一紮嘢嘅，咁咧咁先至好多姿多彩。咁咧好多時啲人又會問咯，喂，咁如果我1至9都齊啦，我哋通常就用1至9去代表晒基本嘅特性嘅，1至9，每個數咧都有代表啲嘢嘅。咁咧，咁佢話有啲人有冇1至9都有啊？齊晒有嘅，有唔少人係咁嘅。咁嗰啲人有咩好處咧？即係話佢個同理心。佢理解人哋好容易嘅，因為咧你離唔開個元素係1至9㗎嘛，佢有晒，即係喺我度咧，我完全理解你呢個人，我又容易理解呢個人，所以呢個人咧最好做公關，或者係可以做咧心理輔導、社工嗰啲，佢好容易明白人哋。咁有啲人係好少嘅，譬如阿李嘉誠4、5、6都冇嘅，中間冇咗中間嗰行嘅。咁有啲人咧就直情嗰度得，譬如好似頭先咁，2000年2月2號出世嗰啲咧，佢就得個6同2嘅啫，所有其他佢冇，其他冇呢啲人係咩？有咩短處咧？佢哋就會佢靠估啊，佢唔明嗰樣嘢咩嚟，你明唔明？即係佢唔知個咩嘅性格咩嚟㗎，其實冇嗰個親身體驗，所以太過少 number 嗰啲人咧，即係問題大嘅。咁同埋咧，亦都喺呢度咧，我哋話我哋睇到3個，我哋仲可以計到呢個人嘅短處，佢撞板在邊，計到晒，仲要計埋佢幾時主要撞咩板。舉啲例子嚟聽。啊？舉啲例子嚟聽。譬如你咁啦，博士。哎呀，我問咗佢先，你問唔問到㗎？Morris，我問定我自己問？我自己嚟啊！喂，呢度得嘅，係啦，好晒。點開佢？啊，你好，譬如博士，唔計用我啲問博士。最好。3、2、3、1939咁係咪？係。所以咧加埋晒咧就係30嘅3。所以博士嘅主性第3咧，頭先我咪講，佢係永遠都係一個青春童子心嘅，好似一個細路仔咁樣嘅。你個主要性格，即係等於我哋話，譬如好似喂，我主菜係嘅雞、咖喱雞，豆豉雞、葱油雞，但係佢主味都係雞嚟㗎嘛，係咪？咖喱雞咁，你都係雞喎，你個配料唔同咁啊，然後啲配料就前邊嗰啲嘢啦，大家可以唔同啦。咁樣咧，阿博士咧就係呢個就係2，呢個咧就係因為呢個係4咁，呢個係1。咁所以咧，我哋就咁咧，我哋已經可以計到4同3又係1。阿博士好得意嘅博士，博士咧就係
佢嘅呢啲咧，我哋就等於係你要今世要學習嘅主題嘅，亦都可以叫做弱點啦，係咪？即係話你有呢啲嘢，你係年紀輕嗰陣咧，你嘅義啊，即係負而義嘅負面，有時咧就可能咧思想過多，諗嘢左諗右諗，猶豫不決啊！冇啊，唔啱喎，年輕唔係啊，你冇年輕喎。我年輕好順利嘅，冇嘢諗嘅，就唔使點做，讀書好順利，好順利。總之運動，我只係一樣就係嗰啲時間做運動。但你有時嗱，義咧佢度講義咧就係義嘅負面，負面咧係代表佢，即係我哋平時咧就有温柔考慮人哋，就同埋咧就口合群嘅。咁咧有時個負面咧就過於即係軟弱啊，左思右想啊，因為義嗰啲人好識諗埋人哋嗰份，好似個少女啊嘛，義代表個少女。又唔係軟弱，但係就似係小學都幫人嘅，開始幫人，小學3年開始幫人，到初中已經係成立啲 group 咧小組咧，係幫人哋解決男女啲同學啲嗰啲問題。咁呢個你必然會啦，因為你九強啊幫嘛，人嘅，即係話咧我就一你個嚟嘅，好順利，非常順利，係，讀書好順利，都唔使點讀。但你會唔會有時你都係有啲孤獨啊？即係自己啊，冇時間你完全唔會孤獨啊？冇時間孤單，我太忙哦，太活躍，咩都有我份，咩有我份。又5年班，我要管400人嘅一個創社培正一係又要係鐵馬籃球隊，又係口琴隊訓練部指揮，又係呢個學能劇社，又學做話劇，好多嘢要我做。老師係要我做呢樣，我好多人好忙，我冇時候我讀書嘅，我亦都唔想讀書嘅。係總之我做呢樣嗰樣，好多嘢搞，好忙。但係會唔會去到我哋？因為呢套數咧裏邊咧，佢都會睇埋話宇宙另外一個規律咧，就係物極必反。啲嘢一過多咧，你就會惹得晒。你明唔明意思嘛？好順利。咁咧，我就一路幫到入康 U。你中年去到而家咧，倒翻轉嚟，你嘅挑戰數就係1嘅負面同埋反面。1嘅負面係咩？1咧，本來咧就一馬當先嘅。你明唔明意思嘛？有時諗都唔諗咧，就一聲衝咗出去1啦，即係先鋒啊嘛！你明唔明意思嘛？但係佢個負面咧，有時咧就係話好似睇唔着喎，好似咧即係有啲嘢咧就好有動力嘅負面，或者咧另外一樣嘢，佢嘅負面咧就講咧，喂，你都係比較固執硬頸，唔算啊，唔係好算，唔係好固執，我就即係唔會太過濃，太過分固執嘅，都唔係，我好特別嘅，冇啊。即又係唔固執因為如果你要我過去睇個本我自傳你知啊，我做好多樣唔同嘅嘢，好多好多。咁如果太固執，做唔到好多嘢，好多嘢又係要自己去就，要先做到咁多樣嘢。有啲可能要犧牲某啲嘢去做一啲嘢，有個對社會更有意義嘅，或者國家更有意義嘅做咧，可能係。但係啊，博士你要留意咧，要你要留意咧，有時咧，即係因為你呢個使命感好強，所以咧有時咧你好容易咧，即係話喺你自己度出發，我冇啊咩咁樣，即係有啲人咧，我哋都話佢，喂，你好孝順啊，佢話，我都覺得我自己唔夠啊，唔係啊，我唔算啊咁樣，其實佢已經好孝順，因為點解？因為佢將個 standard 已經 set 得好高啊，佢話我起碼要做咁多嘢。你普通嘅人咧，反而唔孝順嗰啲，又唔覺得自己唔孝順喎。你明唔明？都簡單嘅，因為讀書嗰時都係，從來都係我同老豆講話，你唔使理我，我自己搞掂。我老豆話，我都唔會理你，我都好唔得閒。嗰條廠啊嘛，你自己搞掂我。係，所以呢個又冇 conflict 嘅，都好嘅。實際上孝順，但我唔會話要佢靠佢乜嘢，我唔會。佢話佢亦都唔得閒理我，因為你自己搞掂。我都唔需要你幫我任何嘢，我自己搞掂。因為你個能力強啊嘛，我已經話你有9有5，九多嗰啲人係天生已經係腦積珠成熟，咁同埋咧好多時咧就會即係喺同輩裏邊，佢哋比較突出啲，因為佢哋比較人哋覺得佢話你比我成熟喎，
年紀同我差唔多，你淨係好似比我大好多咁樣，所以好多時咧，佢生命上面嗰啲嘢，無論讀書啊、拍拖啊、事業啊，好多時嗰啲抉擇咧，佢都會問你，成世都做人大佬咯，變咗，又因為你攞個數。從來都 leader 係真，即係小學啲老師培佢做 leader。咁同埋係啦，咁你嗰從來個因為係你個五啊嘛，從來都係小學已經開始嚟。但係博士好多人問你咧，係你有冇試過俾人啊，或者即係容易俾人啊，俾人哋都有嘅，俾人呢個有哋，所以俾人哋欺負你嘅。欺負就唔會，即係比如話你做投資有時間會錯噶嘛，係咪？咁你有啲人一講得好聽，咁其實有啲間中有時投資會係錯誤都唔定嘅呢個，咁呢個即係謹慎啲咯。即係梗會有個個都會係除非乜都唔做，乜都唔理，攬住啲錢唔喐咁。係但係如果你做任何嘢都可能會贏，可能會輸，咁你又唔好緊張輸贏。係最緊要就即係你自己覺得應做嘅就做。即係我點解我俾你嗰個座右銘係？你睇下四句嘢啫，係我做嘢我座右銘。你俾喺立法會同喺人大我喺度做對社會點做。好啊，Morris，而家因為時間有少少嗬，咁我哋使唔使答下啲？有冇人問問題？OK，好，定係好咁而家咧就可以開放呢個問答環節嘅。如果各位有咩問題想問阿鐘律師嘅話咧，可以開咪咁就問問題嘅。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問一問，或者喺留言天嗰度留言都 OK，我哋可以幫手讀出嚟。呢樣就留有時間，好似未有。呢條帶可以喺 YouTube 度睇翻㗎，喺你哋嗰個睇到嘅呢段嗰個課程喺網度直播咧，我哋將會係擺翻喺網上嘅，係啦。好，遲少少會擺。咁啊，如果係啦，咁可能網度，即係可能太新穎嘅呢個知識對我哋，咁可能暫時未消化到，或者可能進一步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嗰個直播完咗之後上網再睇嘅，係啦，或者喺嗰度留言，我哋睇下。啲人問好 OK，睇下先。歡迎大家提問題。請問2023年2月14日，好唔好？2023 2月咩話？14日。2月14啊？哦，2月14話幾好啊！有2好強2，好強5，2023係咪？係。2023又7，7 2，哇！個主數又係5嚟喎，好強喎呢個人。嗱，首先咧，我要講咧，就因為而家計出嚟啲數咧，主要係講佢嗰個性格，咁樣咧，性格基本上係中性嘅。咁你亦都因為性格咧唔係咁容易變嘅，行為可以變，個心地可以變，所以咧我哋要修心練個心，而性格咧就係咩？你改個江山容易改個性格㗎嘛。咁所以大家知道好多時啲人問我，哎呀，咁樣好唔好咁樣？不過咧就因為咧。個性格裏邊咧，有好多時咧，好多嘢係可以矛盾嘅。佢個成分咧可以互相矛盾。譬如1同埋9、3同埋9就博士咁咧。佢個3係細路仔性格，好貪玩。有時咧細路仔你都知道咧，可以我哋叫啦，哇！佢係即係等於好似藝術家又係3嚟嘅。咁藝術家性格咁有時佢其實係一個好似一個批評嚟嘅，即係話呢個人咧。好自我啊，好任性啊，有時咧好情緒化咁樣嘅可以，咁樣咧同個9咧就係一個老人嚟嘅，一個智者，一個長者嚟嘅，咁所以咧就係有一個就好成熟，要求好高，一個咧就係好年輕充滿動力，但係咧就唔成熟咁嘅性格。咁同一個人裏邊咧，我哋通常都有好多呢啲互相矛盾嘅性格嘅特性嘅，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嘅，所以亦都點解好多時，尤其是我哋低谷嗰陣咧，我哋會發覺我哋好十字路口，或者咧，我哋基本上咧裏邊好多把聲音嘅，啲聲音咧喺度嗌交嘅，喺度係咪互相矛盾嘅？呢個就反映出我哋嗰個咩啊？咁然後再加上，如果有啲嘢係過多咧，我哋喺宇宙裏邊咧有一個規律咧，叫做物極必反啊嘛，《易經》裏面講啊，物極必反啊嘛，係咪？咁所以咧，
即係話你每樣嘢過多咧，你自己一個特性，你都有兩個極端啊。譬如好似阿博士咁咧，佢啲衫肯定過多嘅。即係話咧，有時佢諗嘢咧，好似個細路仔咁樣咧，好直接用個心嘅。佢咧有好多時咧，佢哋開心又好開心表現出嚟，係嘛？唔開心又咁表現出嚟。但係因為佢過晒龍多啊，所以咧佢有時咧物極必反咧，佢有呢樣嘢個相反。有時咧佢變咗咧，就完全係細路仔嘅相反。佢可以係一個好複雜、好唔直接、好唔表達，你明唔明意思嘛？咁嘅，本來三咧就係一種扎扎跳啊，好開心啊，玩玩下啊，啲嗰個興趣嗰個時間咧，嗰個 span 唔係好長嘅咁樣。咁頭先你舉嗰個例話2月14咧，咁佢有2有5同埋咧2023係咪？呢個一定係年輕人啦，我估係佢問嘅一個 BB 仔啦，係咪？咁係7。咁咧加埋晒咧就係9加5 14嘅5，咁佢非常強5，咁咧佢就冇9啦嗱，因為2000年出世嗰啲人咧唔一定有9啊，我哋就19乜乜出世嗰啲咧就有個9，咁所以咧一定有少少高智呢個能力啊，有一個長老啊智者呢個能力，咁咧佢而家出世咧佢係冇，咁但係咧佢又有一個7。即係話咧，佢呢個人咧應該都相當中意好奇學習嘅。7係代表學者、教育家或者係出家人啊嘛，嚇好多出家人啊、神父啊、和尚啊，好強7嘅。咁咧，咁但係咧，亦都7咧，代表佢嘅人生咧，亦都比較波動，多嘅考驗，多啲阻滯嘅，有啲時候。但係咧，呢個人咧要容易有深度嘅，因為佢磨練多啊嘛，所以有深度。咁咧，而佢個5好強，所以咧5嗰啲人咧強嗰啲人咧係代表咩咧？佢係會多姿多彩，我哋叫做咧火麒麟、周身癮、興趣多羅羅嘅，個能力好完整嘅，好為食，好貪靚，好怕悶，好中意冒險嘅，即係好唔甘心於平凡嘅嘢，因為佢自己本身有一個豪俠。大俠英雄嘅性格係一種即係出嚟已經閃亮，好似阿博士啊嗰啲咁樣，你明唔明意思啊？即係好明顯係一個人物嚟嘅，即係我頭先講過幾個總統係嘛，毛澤東嗰啲好明顯，因為佢係大俠型一個王者嘅型嚟噶嘛。咁所以咧有5嗰啲人咧，我覺得咧就係通常都好精彩噶啦，但係有少少咧就係佢哋會霸道啲，霸道啊，即係話咧佢要 dominate一啲嘢啊。即係大聲過人啊！有時咧強橫嗰頭啊，呢度要留意啦。Otherwise 咧，佢又好適宜其實做律師啊、做政治啊、做公務嗰啲嘢嘅，即係做公職嘅，好適宜嘅。咁咧佢呢個又因為相當之強7咧，咁所以咧佢又好適宜做教育、做即係思考啊、研究。咁佢2亦都強，好得意嘅喎。喺呢度咧喺啲數字裏邊，我哋都睇到佢桃花強唔強嘅喎。大家記住咧，桃花咧係代表佢個人係有冇人緣同埋有冇資源啊，所以唔係淨係話異性嘅桃花。通常一個人有桃花，即係話佢有吸引力嘅，即係話咧佢有資源、有人緣走去佢呢度。2咧係一個好幸福嘅數，係一個少女，所以好多時我哋咪話咧，即係少女咧一個女人咧行到某個階段咧，佢成熟咗啊，要負責太多嘢啊，好辛苦嘅人咧。成日都會諗翻話，唉，我做女嘅好啦，點，因為做少女嘅人咧，佢簡單啲，佢未吃咁多苦，未見咁多世面，父母又原則上正常嚟講又比較錫，男朋友又追佢，佢都未需要生細路，未需要做妹仔，未需要咧又要養家，又要服侍阿老爺，又呢個嗰個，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變咗咧，2咧係一個好幸福數，咁所以通常有2嗰啲人咧係邊啲咧？李嘉誠嗰2個仔就2，通常咧佢哋咧真係啲嘢走埋佢哋嗰度嘅。我好多學生啊，好多嗰啲案例咧就係2強嗰啲人咧，就根本佢唔使追啲嘢嘅，啲嘢追佢，同埋咧基本上咧有人緣同埋有資源，幸福嘅。咁咧就我講樣嘢你知，呢個問題咧其實就係我哋青之林嘅副主席問嘅，咁所以呢個其實日子咧其實就係我哋青之林成立嘅日子。好嘢㗎喎，啱晒啦，就係青之林，就係青少年青年部嘅
成立日子。嗯，所以你講嘅呢堆嘢咧，完全吻合晒，啱啱好，勇於創新去冒險。係最好就係啱啱阿鐘律師講嗰句，多人脈多資源，係啊，真係啱啱結合啱晒，好嘢，啱晒，啱晒。正啊！俾你咁樣講啦，因為有幾位咧都問關於啲年份或者係即係嗰啲年月日嘅性格問題。咁樣樣咧，或者呢個我哋可以之後，如果之後咯，係啦，有機會嘅話，可能我哋再辦多幾次課，我哋可以再探討下。好啊咁但係咧，其中有兩條問題咧，就唔係測呢類，即係唔係講點預測嘅。咁就係關於咧一樣咧，就係會唔會有啲參考書類似嘅書籍可以推薦下俾我哋嘅聽眾，睇下佢哋有冇興趣去去成品咧，其實有嘅。如果大家去 AI 咧，去 search 咧，都有一啲經典啲嘅，即係近代啲嘅作者寫嘅書。不過咧，好多時嗰啲書咧，每個作者咧都係唔係寫一個好完整嘅教科書出嚟。嚇！有冇出書？我其實搞緊電子書啊，其實我仲寫緊，我就因為我又唔係好中意寫啲太純技術性嘅嘢，我想將咧即係我想突出東方同西方易學佢哋嘅分別啊、特性啊，同埋點樣融合咗之後咁樣加強去寫呢啲，即係等留翻少少嘢，等日後有啲人可以繼續向前發展去研究。因為我以前想做嘅嘢，係啊，比較東西冇乜人寫呢個 topic，啱唔啱啊？因為咧，我哋中國人咧有幸，我哋學易經咧好容易啊嘛，我哋學易經容易，因為好難學咁易經㗎，你首先要中文先得嘛。咁我哋首先中國人已經優勝咗少少啦。咁然後咧，我又有幸有運，咁我又掌握到呢套嘢，咁同埋咧，我做咁多案例，咁變咗我隨時，同埋大家都知道喺生活裏邊，我哋全部俾數字環繞噶嘛。我約你幾點鐘已經係數字啦，啱唔啱？係啊咩 number 咩地址又係數字，啱唔啱啊？俾幾多錢又係數字，我坐幾號台又數字。其實你卒之咧，你見得多，你發覺咧好妙嘅，冇嘢係偶然嘅，冇嘢係亂打亂撞，全部有信號俾你嘅。其實呢啲就係靈感啦，靈啊上邊咧俾信號。即係咁樣就如果係書籍方面就我哋等係啦，咁啊嗰啲有啲嘅，即係未即係，但係講真，我推薦唔係咩，即係唔係好覺得可以推薦啦。即係講少少嗰啲可以。咁如果有機會嚇，如果真係有足夠嘅人想學呢套嘢咧，其實最好就係即係老師淨係教佢哋，咁咧完整教一套嘢，咁咧等佢哋咧有一個入門嘅能力一個基礎。咁然後咧，佢再去無論網上睇啊，睇其他書咧都容易啲，因為通常好多時啲書咧唔係執呢邊執，同埋寫書嗰啲人因為揾食啊，佢自己唔係專家，即係漏洞好多嘅。明白。咁啊，真係我哋要等住阿鐘律師嘅班啦，要去上佢班，有足夠人咁樣，即係睇緣分啦，呢啲嘢。好，咁下一條問題啦。咁呢個又係關於呢個中美與呢個兩岸未來嘅2年嘅關係發展，有否爆發衝突嘅危機？好具體嗰啲咧，因為咧就因為我哋乜嘢都要用一個基礎計出嚟嘅。咁咧你話喂有呢個事件點咧？咁啊就我唔知揾個咩數去計。咁啊，因為咧我哋通常計咧係啊，我仲得意仲可以講埋俾大家聽咧。我學嗰陣咧，我就純粹就用呢套嘢去計獨立嘅一個人嘅，一個人咁去計。但係我後尾咧，我發覺咧，原來我哋計個城市、計個國家咧都準嘅。之後我再發覺，不過我案例少啲，寵物都準啊。因為我試過有啲朋友仔咧，佢爹哋帶我去跑馬咁樣，咁佢養咗3隻狗，個女養咗3隻狗啊。咁我話你不如玩下啊，係咪冇害啊？係咪？你話你知唔知幾隻狗咩出世啊？咁啊，佢講俾我聽，我話嗱，你呢隻狗咁性格，嗰隻狗咁性格，嗰隻狗3隻狗中晒。即係只要係生命，都係可以算到出嚟。咁國家咧，我哋就用10月1號，我哋嗰個新中國，我哋咧就7月1號回歸。不過
仲有一樣嘢得意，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就係話咧，你 Google 到嘅，即係喺網上面咧，中國嗰套嘢佢都話，如果你係凌晨出世、子時出世，即係由前一日嘅11點夜晚去到下一日嘅1點，呢2個鐘頭之間咧叫子時，午時咧就係中午嘅11點至到1點啊嘛，係咪？子時出世騎住2日嗰啲咧，喺中國嗰套嘢就覺得唔準嘅，計唔到，因為其實咧就係因為逢親子時出世咧，2日嘅能量都影響緊佢，而中國嗰套嘢因為啤死咗個時辰啊嘛，你一係就早一日，一係就遲一日，你唔會騎2日嘅時辰，呢個問你明唔明意思嘛？咁所以變咗對佢嚟講咧，佢哋只係計到1日。咁因為呢啲咁嘅計數法咧，我都講咧，奇門遁甲已經係好準㗎啦。咁我睇嗰啲奇門遁甲咩北國家嗰啲奇門遁甲會嗰啲書啊，佢哋做翻 research 咧，即係話佢哋覺得準確度去到80%係好高㗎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佢計你淨係計到半日嘅影響，咁咪半日全部先80%準，你半日咪變咗得40%。咁咪整體啫，唔係幾準啦。對比你明唔明意思嘛？係咪？咁所以咧，而我又點解因為咁咧？我研究，如果我哋將2日都計埋落去啦，半日嘅影響嚟計落去啦，咁啊好準啦。咁因為西方呢套方法，我可以計2日。咁而咧逢親呢個移交啊，譬如7月1號，佢唔會7月1號4點鐘先至升講香港咩中國旗嗰個唔會噶嘛。一子時嘣一聲12點就升噶啦嘛，係咪？即係等於佢出世咧就係子時出世，逢親子時出世計2日就準㗎。所以咧好得意，逢親國家地方嗰啲咩咧，或者係子時出世啲人咧，我哋要計2日。所以香港咧，我要計佢7月1同埋6月30，國家咧就要計佢10月1同埋9月30。明我意思未？計呢2個咧，計咗出嚟咧，然後咧我哋變咗咧，我哋香港2個數係咩？香港係7同埋8，好好嘅喎。我哋就3、4嘅7，然後咧我哋3、5嘅8，好正。7係代表我哋香港好講科研，所以香港做科研都 OK 嘅，做科技啊、研究啊、學術啊 OK 嘅。7。咁咧，然後8咧做大事業咁解，8係entrepreneur 企業家，咁解嘅。咁數好強。中國又係7同8喎，但係中國係乜咧？中國咧就係2、5嘅7、3、5嘅8，即係中國嗰個黃道喺裏邊啦。因為逢親嗰個2個數後邊嗰數咧，講佢內在嘅潛意識啊，都係好鬼強、好正嘅。咁所以咧，而點解我話中國係會比美國好咧？美國係7月4號1776年啊嘛，佢嗰個立國日啊嘛，加埋咧佢係3、2嘅5嚟喎，所以其實係強數嚟㗎。3、2、5啊，毛澤東、阿羅斯福、希特拉呢個數嚟㗎喎，咁所以美國咪世界霸主咯。美國真係世界霸主嚟㗎，佢嗰個數靚，但係佢美國冇一個9啊。我哋咧就勁啦，10月1949，我未講已經係雙95至尊，兼又強7又強8，我哋2隻9都贏到佢飛起啦。美國佬冇9啊嘛。咁然後譬如我哋嗰個9月30號，我哋仲多9，係咪啊？9月30號1949，所以咧我哋中國咧個位好高嘅，所以我哋中國真係㗎。你睇下我哋嗰啲無論策略啊，我哋嘅嗰種各種嘅做嘢手法啊，我哋啲價值啊，我哋個高度好高嘅，即係我哋即係同啲講衰啲，同一啲即係外國嗰啲，我哋以前叫佢做野蠻人係咪？所以點解我哋覺得佢哋野蠻咧？對比點解我哋嘅文化咁勁咧？係咪？即係我哋真係對比，我哋嘅高度高過佢哋嘅。而呢個所以變咗我哋呢個新中國成立嘅日子，我覺得係一係除非我哋好有運，一係咧就有高人揀嘅。因為一揀嗰個日子已經正到暈，所以點解我有時幫嗰啲人咧劏肚生仔揀日子準嘅？我試過幾次，準㗎，一樣得。但係我想講話揀到個日子啫，人算不如天算。人算不如天算嘅意思係咩啊？老天爺都計數。如果老天爺唔計數，唔會講人算不如天算㗎嘛。
咁樣老天爺唔俾你個仔嗰日出世咧，你出唔到世嘅，好多理由噶嘛。醫生唔得閒，醫生撞車，醫院火燭，你咪要褪咯。你明我意思嘛？你計好咗都未必一定發生到，但係如果發生到咧，個結果就一定係咁。咁啊，同埋咧準到咧，我有一個學生佢雙料博士啊，2個 PhD 啊，40幾歲咧，又係我香港嘅生死註冊處通知佢，喂，唔好意思，我搞錯咗你嘅出世日子喎，咁樣。咁然後咧咁佢問我，佢話喂，用身份證嗰個有冇用啊？咁我話身份證嗰個等於你改個名，你成日講，等於你成日着件衫，呢啲係我哋嘅風水嚟嘅，即係嗰個影響我哋嘅環境嘅。你明唔明意思嘛？一命二運三風水咁排噶嘛，風水係排第3噶嘛。你出世嗰日子係最緊要噶嘛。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全世界算命預測呢啲嘢咧，全部用出世嘅。所以咧嗰個占星學啊，占星學即係話你一出世嗰個年月日加埋時辰，佢起個星圖啊。即係話呢個木星喺邊度，金星喺邊度，咩乜乜星喺邊個，太陽喺邊度，咁啊從而咧計嗰條數出嚟，可以話呢個細路仔佢嘅天分喺邊度，乜乜乜嗰啲咁嘅嘢，好準嘅，全部都係，但係一定要係，所以咧時間，所以點解天時行先嘅？天時地利先係人嘅，一係講大局，然後講小局，講翻你自己咧。就係你個人條命行先，你嘅性格啦，就係命運風水呢個次序講一個人，明我意思未？講個大局咧，就一定係天時地利人，命運風水都係等於天時地利人，不過係唔同次序啫嘛，啱唔啱啊？命就係人咯，運時運啊嘛，然後風水咪地利咯，就地咯，講來講去三才。原來啱晒，即係話你想成功，天地人，明白，OK，係咪好嘢啊？東西方全部搞埋一齊嗰啲智慧，原來真係咁嘅。同埋點解？仲講埋一樣嘢，點解咩叫術數？其實應該係數術，數學的技術啊。所以大家咧，希望聽完今次之後咧，放低晒你哋嗰啲誤解、迷信、棘框嘢。呢套嘢係任你用數學去測試㗎，任你去測試而知道咁多樣嘢，你話係咪一個好用嘅工具咧？知彼知己，幫你去決策啊！數學嘢就好處在咧，你計得啱就係100分，計錯咗玩就零分。錯咗計啦。你作篇文章可以唔可以俾100分㗎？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計啱晒，咁100分咯。係唔該晒，多謝先。多謝今日俾咁多時間我哋，係咪好寶貴嘅？好多謝阿鐘律師今次嘅分享。咁咧，我哋未來咧，將來仲會，如果有機會咧，我哋就會再請阿鐘律師為我哋再傾下相關嘅 topic，帶多啲呢類嘅知識俾我哋。咁咧，我哋今個月咧下一轉嘅係咪？我哋下一個信心學堂咧，就喺2月3號嘅。咁下一個嘅嘉賓咧就係阿梁榮武教授，就係呢個前助理天文台台長。咁然之後咧，我哋另外仲有其他嘅講座嘅會長，香港氣象學會，香港氣象學會會長係，就係呢2個，就係梁榮武教授嘅。咁然之後我哋仲有其他嘅活動嘅，咁包括咧就1月22號咧，我哋仲會有一個政府資助計劃，就講關於呢個低空經濟嘅講座。咁如果想要多啲資訊咧，可以揾翻我哋秘書處，又或者上網，我哋可以揾得翻資料去報名。咁今次就再一次好多謝鐘律師幫我哋講解咗。咁今次嘅活動咧就差唔多完結啦。咁就多謝晒咁多位參加，多謝晒。唔該晒，唔該晒，多謝。好 enjoy 嘅個呢個有趣啊嘛！我呢個係一個線上免費嘅科普計劃，非常好啊！可以係咯，可以推廣。以前嗰啲乜都有，係咯，可以破除咗一啲嘅 AI 盲點啊，係咪啊？一啲盲點啊，啲誤解啊，醫學又有，
藥劑又有，乜都有我哋，即係係天文，因為有好多時呢啲古老嘢，佢根本係一啲傳落嚟係千錘百煉，好精彩，但係我哋好少人去未了解或者去掌握去運用啊，有啲浪費嘅其實係嘛？係咁啊！啲人慢慢就啲公共產品嚟嘅，其實基本上公共產品嚟係嘛？多啲人就慢慢認識我哋呢個係一個非常闊，咩題目都有，係啊，萬於邊一樣。係要我哋即係乜都有，你睇翻我哋過去嗰13次啊，乜都有。係AI 又有好啊！我翻去我哋翻去都要睇下真係，有啲 topic 我覺得好，同埋 update 下好有用。係咪？而家再 AI 係咪？AI 好好用，但係有時咧亦都係好大個氹，可以用要小心啊，係咪？可以用嘅。即係人一樣啫嘛，每個人都係嘛，即係有瑕疵嘅。你可以用 AI 用 DeepSeek 嗰度計呢啲㗎。係啊，有可以，但係咧佢哋差好遠嘅，因為佢哋嗰個局限嘅，即係等於而家好完整、好全面嘅老師好少嘅呢方面，我發覺，因為我知啊嘛，我識啊嘛呢樣嘢，咁所以咧通常都係即係局部同片面，咁但係你局部同片面係大鑊㗎啦嘛，呢啲嘢係咪？所有嘢都係嘅咧，即係一定要完整同埋長遠啊嘛，所以佢哋話不能謀全局者，不能謀一域。不能謀萬世者，不能謀一時啊嘛，啱啊！你睇嘢咁短，睇嘢咁片面，唔完整係咪？係咪好容易錯爭埋一邊啊？哦，係咪博士？你講啱嘅係嘛？不過有即係呢個係咪都講理由、講道理同埋講證據，同埋即係要證明到，即係如果你用數學計出嚟，就係證明到啦，係咪？係，即係如果你數學都唔信嘅，咁我唔知你信咩啦。啱啊，Morris 你數學都唔信，科學就基於數學啫嘛，冇數學冇科學。呢個係數位咧，因為嗰時啲寫個三角咧都，犀利幾何咧一定要識呢個犀利三四，犀利啊！三四好犀利。OK，好，OK，唔該晒。好，好，多謝晒咁多位，好，拜拜。